好，仲有啊，仲有後面啦嚇。有請我哋嘅沙龍主席譚健康先生幫我哋致謝詞，唔該我真係度好多謝仁兄啦會協助我哋搞到沙龍好順利第一位係攞兩位嚟咗係我哋個顧問嘅因為陳主席副主席喺邊度？喺度係啦，因為佢好花心機係嘛？咁另外仲有你搭車嘅我有冇喺度啊？我嚟到啊！哦，係啦，咁點解仲有一位係林秋基咁亦都係喺成個項個流程咧，佢哋都係幫我哋唔少嘅咁我覺得咧係能夠令到今次有好嘅成績，我覺得係好滿意唔知有歐會有冇同意咧？係啦，咁你哋都順帶講講啦，因為阿多生我哋嘅長咧真係好心機，我哋去精簡一啲好嘅嘉賓嘅紀念品，睇下喺後邊好靚嘅，好精明佢希望嘉賓咧收到之後唔好擺去在係即係把它擺出嚟俾大家欣賞嘅分享好咁我就喺度多謝各位，我希望嗰啲嘉賓幫我哋去鼓勵下，好嘛？OK， 好。多謝我哋嘅沙龍主席譚健康先生。我哋每一次開會咧，佢一定到嘅，超勤力㗎。好啊，我哋多謝我哋沙主。好，跟住落嚟我好榮幸咧請到幾位前輩啦、師傅同我哋做一啲嘅勉勵嘅説話我哋排名不分先後啦，我哋先請美國攝影學會副會長蔡家燕先生為我哋致辭。我哋好一個名譽尊貴嘅創會會長鄭會長，同埋我哋沙主譚先生，同埋所有嘅主禮嘉賓，同埋所有嘅影友，好高興今日啦可以被邀請嚟出席呢一個開幕儀，同埋可以講少少嘢。咁首先咧，我要代表美國攝影學會咧，就俾少少意見先嘅。咁其實咧喺長洲會咧申請呢個沙龍嗰陣時咧係唔係咁容易嘅？咁其實咧就我想同所有嘅攝影圈咧講，所有嘅攝影界嘅會長又好嘅朋友又好就係其實而家申請美國嘅 PSA 嘅認證咧係難咗好多。其實可以咁講係佢哋認真咗咁通常咧舊陣時申請1-2禮拜搞掂，而家玩咗通常要成個月嘅。咁同埋咧就好多要求嘅，咁好多要求咧就係腰尖咗，咁但係大家唔好怪 PSA 咧，因為 PSA 始終佢本身個年份都有90年，咁同埋咧佢首先開始咧佢係辦呢個國際沙龍先嘅認證嘅，咁大家可能咧之前我亦都有聽過影友講PSA 揾錢啦，申請沙龍，好似印度或者第二啲地方好多都有批核㗎咁樣。咁但係我可以靜雞雞話俾你聽咧，就係其實 PSA 咧係唔缺錢嘅，咁所以咧其實佢而家係收緊咗好多，咁甚至乎咧最近咧我見到歐洲有啲沙龍咧係已經批咗，都攞翻走，咁所以有啲影友話點解個沙龍會冇咗個 number 嘅，我梗係得DQ 咗啊嘛咁樣，咁其實喺長洲會申請呢個沙龍嗰陣時咧，佢遇到嘅困難咧係比所有本地嘅會咧係少嘅，據我所知。咁同埋咧，相對嚟計咧係非常順利嘅。咁其實長洲會咧係短係呢個係第5屆，咁對我嚟計咧都算係一個叫做比較新嘅搞沙龍嘅會。咁但係咧，我覺唔覺得咧係搞得非常之好，籌備亦都係非常之好嘅。咁另外一樣嘢咧，第二樣我要講翻咧，就係參加呢個沙龍嘅質素啦。咁其實咧，喺香港都有好多唔同嘅沙龍啦，咁但係其實咧，我都或者其實除咗香港，國內又好，台灣我都同佢講，其實我哋搞呢個沙龍叫國際沙龍，國際沙龍咧就唔係自己玩嘅。咁其實我哋應該咧係吸引多啲唔同國籍、唔同地區嘅一啲攝影師嘅相，咁至有國際性嘅認可。咁同埋咧睇上嚟咧，我可以透過沙龍咧係同第二啲外國嘅會
去交流同埋係自己香港影藝係進步嘅。咁而我睇翻咧長洲會所有嘅場咧，其實佢今年咧係有成超過40幾個國家係參加嘅。咁我作為我都係其中一個評審嘅委員啦。咁其實評審嘅相咧係好多嘅，我平均嚟計我做都成1000張相。咁對我哋評審嚟計咧，我哋最擔心一樣嘢，喂，今日晏晝你有冇飯食？今日評嘅相好多。咁但係咧，即係為咗長洲會咧，我哋都冇問題嘅，我哋會任勞任怨，繼續咁樣去做好嘅。咁樣今日咧就好恭喜大家得獎嘅香港影友同埋所有嘅外國影友啦，多謝大家。多謝各位會員，多謝大家。